各位菜友，呢條片呢就講講關於我嘅直播啊。咁好多客戶通常收到實物之後呢，咁都好滿意嚇。到底究竟如何我係可以喺呢個經濟唔好嘅情況下呢？啲客戶都仲係不停咁跟我購買嘅嚇。因為呢，我直播嗰啲呢係唔用嗰啲直播專業燈光啦，都係用一啲好普通嘅日光燈。咁咧，你睇翻呢手，好似呢手偽料嚟計咧，咁通常咧收到貨係好差過實物嘅，係啦，或差過自然光收到貨嘅，因為咧佢哋咧都係用一啲有顏色嘅線，再加上一個有顏色嘅直播燈光啦。咁本身嗰啲係灰嘅，咁你收到實物之後咧，咁咧喺直播嗰陣時會好鮮嘅，一條有顏色嘅鮮色嘅線，再加個鮮色嘅燈光。咁我用日光燈。咁咧，你留意翻睇翻我琴日嗰條直播咧，嗰條片咧，你會發覺而家陽光睇仲靚過喺直播嘅。點解？因為第一，我裏邊條線咧，我係換晒白色啦。咁第二咧，我係用日光。同埋咧，我買貨咧，我唔會入一啲貨咧喺直播裏邊特別靚，跟住收到實物冇咁靚嘅。我會入一啲咧係我自己入貨嘅時候咧，我睇陽光啊、自然光啊，都係靚嘅貨嚟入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睇翻我呢條片嗰個貼圖個封面圖，咁你就睇到直播同埋陽光嘅分別啦。呢一個實物喺陽光下係更加鮮色嘅嚇，大家可以對比。呢條片就係分享到呢度，好多謝大家。